咁啊，同阿周柏豪傾下偈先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磁性啊！你把聲，除咗有型之外，把聲仲咁雄厚，真係冇辦法啊！呢啲嘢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你中意影相真係出晒名㗎啦。係啊。咁你入行做歌星之前咧，你又係即係好多攝影師嗰部攝影機下面嘅 model 啦。冇錯。咁其實你自己有冇諗過做攝影師嘅咧？絕對有啊，因為我記得喺我細細個嘅時候，我係成日都喺媽咪嘅相機下成長嘅。因為我媽咪好中意影相，咁然後就會帶我去公園啊，或者去遊樂場啊咁樣去玩，然後就同我哋影相。咁我就做咗 model。咁但係大個之後，我讀書嘅時候就即係做咗 model 啦，又成日會接觸影相，會俾人影啦。咁到大個做自己即係17歲到，咁啊搬出嚟住，就揾翻媽咪嗰部相機。17歲就搬出嚟住啦你？係啊，冇錯。咁然後喺嗰陣時就自己自學影相啦，咁一路都有 keep 住到而家都非常之中意攝影，咁所以其實做攝影師都係一個我自己嘅夢想嚟嘅。係啊，我知道，因為之前咧我都睇過你一本書啦，講時光機㗎嘛。係啊。咁就係咧喺你嘅 blog 啦，再加埋一啲文字咧就結集成咧就出書嘅。冇錯。咁就係你平時自己影嘅相，同埋你細個嘅時候，你媽咪幫你哋影嘅相。係啊。咁好啦，你而家咁樣又咁忙，你好有冇乜幾可揸起部機㗎啦？有㗎，出 trip 嘅時候咯，出 trip 嘅時候會即係盡量帶晒自己嘅 gear 去咯，即係鏡頭啊、相機都會帶去咯。咁然後即係喺香港嘅話，有時都會同朋友即係譬如做完嘢咧，我哋會揸下車出去，譬如上飛鵝山，當日影相啦，男仔嚟㗎。做乜嘢？上飛鵝山影相 ，set 個腳架，然後就影晒成個。即係最主要係影相啦。係當然。其次咧，見到其他嘢，不過其他嘢唔講同埋唔影得㗎。咁喺飛鵝山度影落去成個。飛鵝山嗰啲人都多得你唔少喎。唔係淨係得我哋一班人上飛鵝山，好多朋友會上飛鵝山度影相㗎，好開心㗎。係咩？影夜景啊？係啊。咁你拎住部 D7000咪啱晒咯？係啊，因為佢影夜景係最出名㗎嘛。冇錯，低雜訊。呢樣嘢真係好出色，因為即係講開所有嘅相機，其實都係個雜訊控制係好緊要，咁所以 D7000我覺得係絕對係可靠。咁好啦，你除咗即係部相機啲相要靚之外，其實我想問下一部相機點樣先可以吸引到你呢？而家所有相機我覺得拍片啦，拍片最好，因為我之前拍 MV 咧，見到好多導演都。即係真係開始攞相機嚟拍片，咁所以而家好多廣告都係用相機嚟到拍片。係啊，所以一啲7000出嗰陣時咧，即係佢嘅公佈 announce 出嗰陣時，我已經即係我自己睇㗎啦，已經想買，譬如去旅行啊，即係因為輕，咁而且又拍到全高清，我自己好中意，因為全高清啊，即係可以一路拍全高，譬如影 BB 仔或者影貓，好難捕捉到一個好得意嘅表情，咁所以如果以全高清 video 拍佢，我中意定邊格就中意喺邊度停，然後 crop 出嚟做一張相。咁就可以變成即係基本上唔需要對焦，唔需要好在意佢係邊個表情啊，全部喺收晒個相機裏邊再攞出嚟咯。咁睇嚟D7000真係好啱你喎。係啊。有冇鏡頭想要啊？有啊。問下尹生啦。小白啊。1200小白。